再喺地方係好嘅，因為咧喺香港咧你難乜嘢都冇嘛，而家佢到可以從頭嚟過㗎。係啊，佢呢份工如果相對先入息咧，香港人唔係決定係咪變永定大家消費唔同啫。但係好大佢而家呢啲咁嘅國際做 star 嘅，你即係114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佢嚟計就好貴嘅，係啊，但係就拎埋佢阿媽講你原來呢個仲好平嘅，202航展道櫃台取，佢養佢多謝。屋企人㗎嘛，或者住一齊。啱啱唔使Bismillah，咁佢有就你俾你9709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係嘅，食都要食啦。冇生產力一就有啦。老人就唔好啦，佢但係阿哥後邊就係而家好多打好睇晒。你有錢啊！我一爭一人，咁你一定要黐埋一齊啦。1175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不過唔想你隻仔多啲啊嘛。咁你多啲啦，咁啊係，不過你係，嘅都係啊。不過你係免費啦嚇，咁你真係要錢咁啊係。係咪又認追9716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佢細得有啲唔係好生性㗎嘛係啊。咁佢而家做咩㗎？佢算啊，唔識揸車唔識講，一定要靠佢哋。呢個商就係咁煩。係咧，佢哋星期五佢哋嗰邊咧做嘢真係做半日嚟嘅。啱啱佢哋嗰邊客即係你咪星期六、星期五就鬧揸車去買定啲嘢，聽日就話去探邊個人一間。依家啦，星期六都冇人開工嘅，你想買嘢都冇。3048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試過一日，其實即係就算我哋4即係嗱，而家你又佢有3件嘢做啊嘛，係啦，係佢啦，我哋就真係要佢哋有冇要照嗰3件嘢啊嘛，洗衫啊，佢哋就好啦。我都話有啲朋友成長咧，嗰個成長生活係好咯。但係好小朋友咧，其實真係好，因為香港睇佢哋照啊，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9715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即係緊張啊！唔好煮飯啊！好閪急嘅，你淨係休息放假去公園玩。點知其實出嚟呢度點食啊？唔使食啊！食快啲食啊！一陣好多人好陣啦咁樣係啊！咁你唔係啊？煮㗎嘛？係啊！你唔會翻去鬥呢樣鬥嗰樣，你會翻去煮㗎嘛？咁啊，媽媽一叫完佢咧，一陣就話去邊度？引誘啊！係啊，引誘都同你壓力大啊！咁佢而家書本費啊，樣樣都唔使俾嘅，學費又唔使俾。香港而家乜都要㗎。0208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都係唔識揸車又死嘅，啲唔識揸車又真係唔識揸車又死。去到學㗎，唔係我哋就學到啫，去到嗰間學生嗰間學㗎，你去考㗎而家。個定嘅，唔係喎，好容易考嘅。以前就易啲到晚黑入邊得，而家自從之後咧，晚黑學緊唔知咁咧，你那邊看人家，你話你哋啲香港人sama minumnya 整到麻煩晒啊！ 60 berapa ya？ 唔中意你要考啊？而家難考咗。2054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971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嗰邊又學呢樣啊，學嗰樣啊，我連呢啲風氣咧都帶晒過去啦，佢都係好多人做咯。因為咧，你加拿大咧就978航展道櫃台取，多謝。
講嘅，全部都係家務啊嘛，同埋係啊，專門啊，溫哥華。係全部都講廣東話。佢話你唔識英文得㗎，你就生係啊。政府先個先講啦，你最緊要有錢。櫃台取，多謝。係啦係啦，錢就得貴先緊要嘅。係啊，幾貴啊！係啊，好貴嘅。係9 7 2 0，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最中意呢個係啊。咁等於上嚟，仲覺得整日就整日。邊個講咩用錢咩貪東張西望啊！我阿媽病咗啊嘛，無啦啦死要出院要3年。2 0 5 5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好有保險嘅話，1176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翻嚟咧就夠晒，因為咧冇得好食。日煮夜煮，日煮半個月。佢話咧就冇咁抽筋嘅，煮係煮成煮，因為你出邊食好貴嘅。係啊，2蚊車，1個啊嘛。係咯，真係好貴㗎，其實。去2蚊，翻2個80蚊啦車錢，自己車錢啫喎，係你冇得行嘅嘛。我哋80蚊喎，都食嗰個70蚊，食個包嘅，真係。你嗰啲餐翻屋企食唔好食啊！係啊，咪帶佢出，咪攞去野餐咁啊自己。咪就係咁咯。啲老人喺度好悶。係啦，我哋呢啲80蚊食。咁你就係香港唔好人㗎啦，好似1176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千幾蚊嘢食嘅，好貴㗎嘛。咁而家佢就因為貴，你咪住喺一期咯，落去冇方便。係啊，冇嘢食嘅嗰你要揸架車出去，揸架車出嚟喺度住啦。同埋周街都轉經經啊！你有錢咧都錢㗎嘛，你話平都係要錢㗎。我哋落嚟呢度周街都有嘢食。係啊，揸出幾成個鐘出去食錯嘢。來回食2個鐘啦。咁咪自己煮咯，啲油係平㗎啦。啲嘢平香港好多。同埋咧，去買嘢咧，超市嚟食嘢，有啲係唔使錢嘅。佢預咗你喺度咧，係咯係。咁佢個生活唔同啊嘛，同香港啊嘛。號請到咁佢哋櫃台嗰啲取，啲車多謝。位咧，嗰啲就唔使錢啦。咁你買完嘢咧，連個車仔推埋出嚟擺上車，佢揸車走。佢哋預你2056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其實都好，即係一個人揾唔係好啱㗎，好啱㗎。辛苦呃你嘅。阿姐有冇做啊？咁兼佢嗰啲係物質。 1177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好靚啲細藝嘅，反而拉成仲好過佢，拉成自工自得。好賺啊！幫人補習，幫人補習同埋助教啊，助教嗰啲唔知打足球嘅足球嗰啲位置，咁大個頭嚟大家。唔係佢嗰啲人一客路，請到櫃台取，佢就唔係成日有嘅，有即係假期先叫你嘅。好似我 friend 講到佢做臨記喎。拍戲嗰啲臨記，好似你話齋，我就係㗎，就唔過嚟，即係佢要可能要啲工作入意或者可能係，即係有個叫你咯。係啊，佢話好啊，佢話做臨記坐度啫嘛。嗰陣時咪係咁樣咯。咁佢有時有啲佢考咗個牌啊嘛，咁兩仔爺咪有咪做多啲嘢咯。佢有時做到唔得閒㗎，佢話我好熱門㗎，佢話臨華人啊嘛。哦。嗰啲華人，即係又需要華人嗰個語學啊嘛。啊，佢有時做到唔得閒㗎，咁咪後生就好啲咯，老人。即係變咗佢哋嚟㗎，一家3口咧，我係香港嘅。咁係，你香港9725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9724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真係好貴啊！去完呢場去機場食嘢，喺呢度食嗰度食完去嗰度喎，唔使錢㗎。0209，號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我諗我琴日問我今日得唔得閒，我話唔得閒。
約咗睇戲嗰個琴日比賽啊！ 1178佢諗過去咗大陸貴海取，裝修房度嚟睇啊，咁樣如果得閒幫我睇佢個仔，琴日就得閒咧就同佢睇咗個仔咯，就帶佢去半夜翻學嘅時候，可能學drama 個僆仔啊，點做咗個 drama 好中意係啦，嗰時我諗接完佢咧就9723請到櫃台取，多謝。奧數啊，跟住再帶佢去又係補習數嗰啲咧，我可能成幾忙係咪？咁佢又好開心。係啦，即係環境唔同啊，環境唔同啊嘛，同埋咧，你學要錢㗎嘛，同埋你一日有7個鐘啫，嗱你又分全日嘅，放咗學之後又話學呢樣嗰樣，都唔知你真係要乜。拎住個書包，拎住個書包學呢樣嘢，係啊，翻到嚟要食㗎嘛，食或者單食。同我帶翻屋企食完就再帶佢去，咁咪就係奧數咯。佢哋嗰邊唔需要。Kan dulu video dari saya main nonton nanti ya. 11 menit ya. Guys, terima kasih yang sudah menonton, sudah menonton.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. Lagi saudara. 貴海取。